松叔，咩事啊？阿豪，你嚟啱啊！點俾人捉咗啊？人呢？咪俾人拖上車咯！而家嘅車咧？翻咗嗰度嚟啦，同我去救佢啦，嚟啊！我幫你報警啊！哦。係咩人啊？做咩捉我嚟呢度啊？乜你唔知道你自己衰多口咩？喂，我唔識你哋嘅喎，你哋係咪認錯人啊？我喺《聯合日報》度做記者㗎，我諗你哋認錯人啦。我哋冇認錯人，不過有人叫我哋教訓你啫。點得我還拖？喂，算啦，你想打死佢咩？我哋都幫人教訓下佢啫嘛。嗱，你又唔好做咁多事啊！走啊！喂，個記者妹嘅身材睇你都唔錯啊！唔好嘥嘢，真係啦，打多次電話警察局問下好啲啦。松叔啊，我打咗好多次㗎，警方一有美娟嘅消息咧，就會通知我哋㗎啦。睇下榮，點啊？有美娟消息？仲未啊？阿榮啊，我單美娟一粒女嘅咋，無論如何你幫佢揾佢翻嚟至好啊！松叔啊，我一定諗辦法揾佢翻嚟，你唔好擔心啊。好啊，而家點啊？我哋報咗警㗎啦，警方有人提供資料俾佢，我話將以前我哋喺大特寫雜誌社同趙子龍嘅恩恩怨怨講晒俾警方知㗎啦。乜你認為呢次同趙子龍有關啊？有咁嘅可能咯。阿榮，咁你點睇啊？我諗今次嘅事件同趙子龍一啲關係都冇。你點解咁諗咧？你諗下，我哋大特社已經停刊咗咁耐，趙子龍做乜仲要捉美娟啫？為咗報復咯。唔會嘅。點解唔會啫？嗱，我哋以前成日同佢作對，趙子龍已經好憎我哋㗎啦。雖然我哋雜誌社停咗版，可能佢唔肯扒手咧。我認為唔係嘅。講到趙子龍要憎個人，佢第一個憎嘅應該係夏維，因為夏維同佢鬥得好緊要。佢捉啊都捉夏維先啦。你又講得幾有道理喎。阿榮啊，你認為今次嘅事係啲咩人做嘅咧？唔係趙子雄，你話會唔會係張夏維叫人阻攔？點會咁諗？
因為我同美娟一齊查到張學牌啲衰嘢。叔啊，美娟不嬲都咁堅強，我諗冇事嘅。係啦，阿豪講得好啱喎，你唔好咁擔心啦。如果美娟今次冇事，我以後就戒酒戒賭，好好重新做人。阿美娟出嚟啦！美娟，美娟，你見點啊？唔好喊啦，女。唔好喊啦，女。冇事嘅，啊？無論發生咩事，我哋都會喺你身邊支持你嘅。美娟，冇事㗎，堅強啲，美娟。對唔住啊，各位，我哋要同我美娟小姐落份口供，你哋一陣先退片。醫生，喂，等陣啦。咩事啊，先生？啊，呢位係黃美娟嘅爸爸，佢想知道黃美娟而家情況點樣。你講黃小姐係曾經俾歹徒殘暴毆打同埋強姦，身心受到好嚴重嘅傷害，相信佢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先可以康復。嗰個情形就係咁。黃小姐啊，咁你仲有咩補充啊？黃小姐，多謝你合作，我哋會盡快將歹徒繩之於法㗎啦。再見。美娟，美娟，點解啲人咁冇人性，要咁樣對你？美娟，美娟啊！
你見點啊，美娟？你見點啊？美娟，呢啲唔關你事啊！你冇諗埋啲無謂嘢啦。係咯，阿榮講得啱啊，唔關你事㗎，係嗰啲衰人衰咋，你冇錯㗎。唔好俾我見到嗰啲黃溫啦！我搏咗條老命啊！我都唔放過佢㗎。你放心，警方一定會將啲衰人捉嚟歸案。你係咪得罪咗啲咩人啊？點解啲人要咁樣做嘅？係佢啊！係佢係做我衰人啊！冷靜啲啊！冷靜啲，慢啲講。你係咪指張夏慧啊？我知啊，定係佢一定係佢揾人打我打成咁㗎。你咁做咩？阿榮，我都有啲懷疑係夏慧做。可能係美娟查到佢啲衰嘢，話要爆出嚟，所以佢揾人對付佢。哦，我憎人。真係好唔得！你身為一個女人，居然可以做出咁卑鄙嘅事。喂，你喺呢度亂噏啲乜嘢啊？你咪黐咗啦你！你真係狠毒啊你！喂，你好咯喎，我唔知我做過啲乜嘢事會令你啲咁樣鬧我喎。你做過啲乜嘢？你自己心知肚明啊！咁我唔知嘛，我唔知我做過啲乜嘢你會咁嬲。你最好就講出嚟，你講唔係啊，你講躝出去，我唔將你喺呢度亂咁揮啊！美娟今日俾人捉咗，佢哋唔單止打佢一餐，仲將佢強姦啊！係咩？真係有咁嘅事啊？佢而家仲瞓喺醫院度，唔信你自己去睇下。點解會搞成咁嘅？我唔該你唔好再喺度責我。嗰日你叫我去勸美娟，叫佢唔好爆你同程祖兒啲嘢出嚟，佢唔肯聽，所以你揾人對付佢係咪啊？阿榮啊，如果你真係咁樣諗咧，咁你實在太無知啦你！你仲唔認？咁如果我有做過，我實會認㗎。但我的確係冇做過，你點解夾硬話係我做嘅？你真係冇做過。你識咗我咁耐，你唔係唔知我嘅為人。我為咗要對付趙子雄，喺冇晒其他辦法之下，我先至由程祖兒嗰度着手啊！我阻止佢哋兩個合作。咁你知道我係唔會中意程祖兒嘅，我只不過係利用佢啫嘛。咁等我嘅計劃成功咗之後，我就會離開佢，俾佢翻返佢老婆身邊，你知唔知啊？你冇呃我啊嘛？咁你諗下，如果美娟將呢件事用咗出去，咁到時程祖兒一定要我啦，唔要佢老婆。咁將來程祖兒所有嘅嘢就會屬於我噶啦。咁我為乜仲要揾人去對付美娟啊？咁你夠唔夠膽去醫院當面否認啊？我又冇做到對唔住佢嘅事，我點解唔夠膽去見佢啊？美娟啊，食啲嘢先啦。我唔想食啊，你拎扯啊！你唔食嘢唔得㗎，尋日同今日你都未食過嘢。食少少啊。我唔想食，你拎扯啊！咁好啊，好啊，你冚住啲飯先啦，一陣間肚餓嗰陣時候，你先拎嚟食啊。美娟啊，我係聽阿榮講咧，我先至知道你出咗事啊！呢個信俾你㗎。張夏慧咧衰人，係兩個人打我㗎！你講乜嘢啊？我唔明你嘅意思喎。你走啊！你走唔走？見到你啊！美娟啊，你做乜嘢啫？走啊！走啊！見到你啊！你走啊！最得唔好咁啦，佢哋出街先。叫佢你走啊！好啦，等第日佢嘅情緒穩定啲，我再氹佢咯。
走啊！冇咁啦，乜人嚟㗎？走啊！係佢啊！佢揾人打到我咁，係佢啊！乜人嚟㗎？阿慧，得你入嚟。喂，我嚟啊你啦，我哋都做乜嘢啊你？你口聲心唔足，但美基見你嬲成咁，你點解釋啊？佢對我有成見在先嘅，佢而家俾人糟質，神經錯亂啊！所以見到我咧就咬定我揾人打佢㗎。喂，係佢嘅腦有問題啫，估唔到你都一樣啊！你真係冇做過嚇？你答我。我知我而家同你講乜嘢都冇用㗎。不過你而家嘅三樣好了解嘅，你唔係咁愛美娟，所以你處處維護佢啊。好啊，既然係咁，我哋由而家開始咧就一刀兩斷，你以後都唔使去我屋企。唔好走住啊！你拉我做乜嘢啊？我哋而家都係要我聯合關係咯。你知我係中意你㗎。但你呢個態度咧，真係好難令到我相信你係愛我、中意我㗎喎。我只不過係唔想我中意嘅人做出咁卑鄙嘅事，到你咁都唔明白，到底要我點做你先收先？好啊，你而家即刻同美娟講啦，話你唔中意佢，你中意係我啊。而家呢個時間我好難開口㗎。點解好難開口？美娟身心都受到咁大打擊，如果我而家開口同佢講分手，我真係驚佢受唔住㗎。好啊，你唔肯講就算啦。不過咧，如果呢兩日咧你唔同佢提出分手，咁你以後唔使再見我。夏慧，夏慧，夏慧啊！我淨係想揾人教訓下佢，刮佢幾巴啫嘛。點解你會叫人強姦佢啫？係啊，我叫人教訓佢啫嘛，冇叫人強姦佢噃。但係據我所知啊，黃美娟的確係俾嗰兩個衰人強姦咗啊！夏慧，我希望你清楚一樣嘢，就算我叫手下做嘢，佢出邊點樣做我係唔知㗎。何況嗰兩個衰人，我好心幫你啊！你竟然咁樣翻嚟同我講嘢，你實在令我太失望啦！芳姐啊，我係聽到美娟俾兩個衰人強姦啊，我嘅心真係好唔舒服㗎。對唔住啊，我唔係有心同你咁講嘢㗎，我希望你唔好介意。其實我都唔係咁小氣嘅，夏慧，我希望你做嘢要面對後果，唔可以心軟㗎。如果唔係，你好難同趙子龍呢種咁心狠手辣嘅人搞手瓜。如果我有做過，我實會認㗎。但我的確係冇做過，你點解夾硬話係我做嘅？係佢係個衰人啊！你走啊！你走唔走？見到你啊！係佢啊！佢揾人打到我咁，係佢啊！見真情啊嘛，我講得啱唔啱啊？你知唔知啊？當你俾警方拘留嘅時候，我真係好擔心㗎。我有諗過，萬一你有咩事嘅，我邊個都唔嫁。你而家即刻同美娟講啦，話你唔中意佢，你中意係我啊！而家如果呢兩日咧你唔同佢提出分手，咁你以後唔使再見我。美娟啊，你盡量咧唔好諗啲唔開心嘅嘢，咁慢慢就會冇事噶啦。阿浩就講得啱啦，你將啲唔開心嘅嘢咧，全部忘記晒佢。點解咁耐阿榮都未嚟嘅？可能佢有事咧。啊，阿榮嚟緊啦！
阿榮，阿榮有冇搞錯？飲咁醉先嚟？咪就係、你明知美娟唔中人飲酒，仲飲到咁醉，我幾廿年酒癮都戒咗啦。阿榮啊，過嚟陪美娟傾下偈啊！仲唔去？阿榮，美娟，你一個好好嘅女仔，我自問配你唔起，所以我哋感情就發展到而家為止。阿榮，你講緊乜嘢？我哋話，我哋根本唔可以再喺埋一齊，因為我哋各行各業。再見。你同我追永翻嚟啊！佢追翻嚟啊！好，啱啱未？阿榮喺度。咩事？咩事？你唔覺得你咁對美娟太過分咩？呢啲係我同美娟嘅事，同你冇關。你冇權過問。美娟係我同事兼朋友，你咁對佢，我睇唔過眼，我就有權出聲。咁你想點啊？佢而家受到咁嚴重嘅傷，喺最傷心嘅時候，你唔單止冇好好地安慰佢，竟然仲同佢提出分手，你咁做法簡直就落井下石，你對佢受雙重嘅打擊啊！你過唔過分啲啊？我同美娟嘅感情已經淡晒，同佢提出分手係遲早嘅事。但係你唔應該喺唔適當嘅時候同地點對佢講啲唔適當嘅嘢。我哋識咗好耐，你唔好再喺面食飯。你講咩？我講乜嘢？我叫你唔好做戲。你估我唔知你對美娟點啊？正所謂雞食放工蟲，心知肚明。唔通要畫公仔畫出腸啊？我警告你啊！你唔好亂噏嘢啊！你最好咧就入去氹翻美娟，等佢唔好咁傷心。我同美娟咧就已經分咗手嘅，你最好咧就乘虛而入。你叫我入翻去，你冇機會嘅啦，傻仔！冇走啊！美娟，你唔好咁傻啊！你聽我講啊！你俾我死！你俾我死啊！你落翻嚟先啦，聽我講啊！我唔聽啦！落嚟啊！你邊個咁傻啊？你俾我死唔好嚇阿爸啊！你係咪受咗好大嘅刺激啊？快啲同我翻入房。醫生，我個女點啊？我哋會同你馬上打個鎮定劑。
冇事㗎啦。但係以後冇俾佢受到刺激嘅。唔該晒，醫生。唔使。嗰兩個人啊，簡直連禽獸都不如。有啲匪徒真係冇晒人性。佢男朋友榮咪一樣係咁。係咩？咪係咯，美娟而家搞成咁啊，已經好慘㗎啦。佢身為佢男朋友，應該安慰佢先至啱㗎嘛。嗯哼，點解？佢唔單止冇咁樣做啊，仲喺呢個時候同佢提出分手添。咁都有㗎。唉，咪就係咯，搞到美娟受完一次又一次咁去打擊，今日仲搞到要跳樓添啊！好彩阿豪可以拉住佢啊，如果唔係啊，真係大件事。咁而家美娟佢點啊？好彩醫生及時趕到，幫佢打一支針，而家冇乜嘢啦。係啊，阿欣啊，我想去睇下美娟啊，唔知方唔方便？唔係話方唔方便，不過打完針之後而家休息緊，第日先啦。咁都好嘅。係啊，欣啊。咩事啊？其實我覺得咧，美娟佢受咗咁嚴重嘅打擊，我驚佢導致精神崩潰。醫生都咁同我哋講過，所以我哋多啲開解佢咯。阿豪咧24小時喺度陪住佢啊。阿豪真係唔話得啊！希望美娟佢能夠堅強啲啊！我都係咁諗。發生咗咁唔愉快嘅嘢，我知你心情一定唔好㗎。不如咁啊，我同你兜下風散下心。我冇心情，我唔想去啦。美娟好需要你去照顧㗎，如果連你心情都唔好，邊個照顧佢？我真係邊度都唔想去啦。咁好啊，我送你翻嚟。媽咪。Andy。哎，學文。我。做咩咁靜喺度睇電視啊？就係靜得滯，咁咪開個電視機睇下啲人聲。咁點解唔揾啲人翻嚟打下牌咁咧？我心情唔好，好心機。嘉欣啊，你爹哋琴晚有冇翻嚟瞓啊？媽咪。學文係自己人，怕咩講啫？係咯 ，Andy， 你唔怕講嘅。你 uncle 呢排啊，晚晚好夜至翻啊，有時就你唔翻嚟瞓添，都唔知係咪出邊新聞嘅狐狸精。我已經叫咗美娟幫我查㗎啦，都仲未有消息喎。媽咪啊，唔好亂諗嘢啦。爹哋最近同人合作搞生意，梗係多啲應酬㗎嘛。啊，學文啊，你爹哋最近係咪同 uncle 一齊啊？唔係啊，佢哋唔係一齊搞扶個度假村咩？話就係咁話啫，但係 Uncle 遲遲都未同我哋公司簽約，而且我爹哋又好難先揾到 Uncle， 都唔知 Uncle 意思係點。你爹哋又係嘅，點解連未來親家都唔插作啫？生意嘅嘢我都唔識嘅，我唔知爹哋點諗㗎嘛。新聞內容：聯合日報女記者黃美娟昨日被2名歹徒強行拐上一架車，並將她帶到郊外一棟破屋裡面進行情報滅打，令到黃美娟身心受到了嚴重的傷害。事後，黃美娟自行爬出窗外向路過的警員求救。現在，黃美娟正在醫院裡面接受治療，警方已經加深了拘捕2名歹徒對案。美娟發生事啊！知唔知佢喺邊啊？佢入咗我哋間醫院啦。你一早知㗎啦，點解唔話我聽啫？唔想你擔心啊嘛。你而家去探佢啊！聽日先啦，佢而家休息緊。美娟真係可憐。Eddie，喂，學文，你今日係咪同家人一齊？係啊，我喺佢屋企食飯添。咁有冇見到佢爹哋啊？冇見到喎。啊，程祖堯呢排閃閃縮縮咁樣，打電話去寫字樓唔見佢，我睇佢啲古怪。Auntie 仲話佢呢排好晏至翻，有時仲唔翻嚟瞓添。佢懷疑咧，程 Uncle 喺出邊收埋個女人。我懷疑係第二間公司知道程祖堯好識嘅弱點，專登揾個女人拖住唔同我哋簽約。前2日咧開始叫阿彪查程祖堯啦。爹哋，你咁做唔係幾好啩？係為我哋公司利益着想，我一定要知道程祖堯咧肯唔肯同我哋簽合約嘅。彪叔，唔該，陳少。你話彪，查緊啲咩？我跟蹤咗程祖堯2日，終於俾我查到，佢的而且確喺外面收埋個女人。而呢個女人就係張夏慧。有冇睇清楚啊？
唉，文少啊，我唔單止睇清楚，我仲查到佢喺邊度住添啊！估唔到原來係張亞慧喺度搞搞震。洪哥，咁而家我哋應該點樣做？喂，程太，趙生，唔該。請問一位太太要啲咩咧？奶茶唔該你。好。趙生，你咁急約我出嚟，唔知咩緊要事咧？其實咧，呢件事啊，關乎你哋家庭幸福嘅。我呢個身為未來嘅親家咧，就應該有責任講俾你聽嘅。唔知程生外邊收埋個女人，你知唔知？真嘅？真㗎。我都估到幾成㗎啦，原來真係收埋個女人。本來咧，男人出嚟做嘢，逢場作興無可厚非。不過程生咁做真係好唔啱。點止唔啱啊？簡直太過分啦！我哋結婚20幾年，佢一直都安分守己嘅，估唔到而家有幾個錢啫，就開始作怪。嗰個女人你都識㗎？我都識。係啊。邊個？張夏慧咯。夏慧？張夏慧？你估唔到係佢咧？冇理由㗎，我不嬲當佢自己女咁嘅喎。我估唔到佢咁唔要面，勾引我老公。我要問清楚佢。唉，程太，使乜咁心急啊？仲有咩事啊？你而家無憑無據走去揾個張夏慧，佢唔認你冇符㗎。所謂捉奸咧，就一定要在床。咁又係。咁啦，揾你試下翻嚟揾程生傾下。如果佢回心轉意嘅，咁咪當乜事都冇咯。如果再係同張夏慧落去嘅，到時咧，我幫你揾人查，有晒證據，唔到佢唔認啊嘛。點解咁夜仲未瞓嘅？自己嘅老公話佢收埋第二個女人，你叫我點瞓得着？我邊度收埋個女人啫？你真係識講笑啊！你唔使詐帝啦，我哋個女都咁大個咯，點解你而家仲要做啲對我唔住嘅事啊？我冇做出對唔住你嘅事啊！我呢排夜翻嚟，因為我多應酬啊嘛。你仲要呃我嘅？我冚唪唥知道晒啦，你收埋啲咩女人，我知得一清二楚。你係照講啊！唔好揀真死貓俾我食啊！到呢個時候仲唔肯認？咁我冇點認啊！你收埋嗰個女人啊，就係張夏慧。你不如話我同張曼欣話仲好，冇憑冇據，三安八做你就最叻啊！費事睬你啊！得我趕時間啦，唔食啦。祖耀。媽咪做咩啊？唔舒服啊？究竟咩事啫？嚇？嘉欣啊，媽咪好慘，你爹哋唔要我點算啊？媽咪啊，爹哋無端端做咩唔要你啫？佢喺外邊真係收埋個女人啊！個女人係張夏慧啊！媽咪唔好亂諗嘢啦，爹哋點會同夏慧喺埋一齊啫？係真㗎，趙俊話俾我聽㗎。係趙恩哥話俾你聽。
喂，你係咪嘉欣啊？係，早晨 uncle。早晨，你爸喺度嘛？哦，佢出咗門口咯喎。哦，咁啊，咁你媽咪咧？喺度，你等一等。媽咪，接 uncle 電話。佢啊，個芳姐話咧，佢已經同嗰個日本生活建築公司傾過好多次。咁芳姐話咧，佢哋好有興趣同你合作，你意思點咧？如果佢哋有興趣嘅，咪約個時間大家出嚟傾下。好啊，咁我就叫芳姐喐佢哋嘅老闆同你見面咯。好啊。阿晴唉，到啦。我老公喺邊度啊？程生咧就喺間別墅嘅裏邊。佢喺裏邊？係啊，你睇下架車都趴喺度。哇，間屋咁靚嘅，嗰個衰人啊！我嫁俾你咁耐都住間屋仔度咋，你又唔激氣就假啦！媽咪啊，唔好咁啦。我入去。阿英啊，睇下邊個嚟啊？好啊。夏偉啊，我老婆似乎知道咗我哋嘅事。係咩？我要揾程祖堯啊！唔該你行開啊！程祖堯，程祖堯啊，行開啦！程祖堯，程祖堯，程祖堯，琴晚老死口唔認㗎，你而家冇説話好講啦！你呢個賤女人啊！我不嬲當你親生女咁看待，你要男人個周街都有啦，做咩要勾引呢個可以做你老豆男人啊？呢個係我老公。阿姐，喂，你做咩？你唔好咁啦！你快啲走啊！你癲咗咩？放你走啊！我走啊！你唔好走啊！走咩？你癲咗咩？而家你對我唔住喎，咁大聲做咩啊？有咩翻屋企先至講咯，你去天雞乸度嘈有咩為啫？你鬧我癲雞乸？你冇良心啊你！我嫁俾你咁多年，個女都咁大個啦，我成世同你做牛做馬，我未享過你程家一點福啊！你而家有啲錢就想唔要我，你好啊你好啊！我死俾你睇！媽咪，媽咪啊，媽咪，冇放我入先啊！你玩夠未啊？冇人睇你啊！仲要你冇走啊！你同我講清楚，媽咪，仲要你冇走啊！媽咪，仲要。我話你聽啊，你喺度搞搞震啊！如果你唔趕個靚仔，我唔俾你走。間屋又唔係我個，有咩權趕人走啫？行開啊！媽咪啊，飲杯水先。嘉欣啊，你爹哋都唔肯離開嗰個賤人，你話點算？你唔好咁傷心啦，過多一兩日，我試下去揾爹哋，幫你再勸下佢啊。你一定要勸佢翻嚟啊！唔係，我做人有咩意思啫？我會㗎啦，咪嘉欣，做咩啊？嘉欣，嘉欣，你做咩啊？嚇？唔知做咩啦？呢排個胃成日唔舒服，好似想屙咁。你唔係有咗係嘛？依家即係話你同程祖堯嘅事通晒天啦。係啊，一定係嘉欣話俾佢媽媽知。邊個話俾程太知都唔緊要，最緊要嘅咧就係你會唔會放棄程祖堯？你以為我係放棄佢咩？希望你唔會啦。如果你想放棄嘅話，到時一定會後悔。其實唔怕老實同你講啊，嘉欣嘅媽媽對我真係好得不得了嘅。
如果頭先見佢咁傷心，我真係有啲心軟，想放棄程祖耀嘅。但後尾俾佢掘咗一巴之後咧，呢個諗法咧就冇咗啦。就算佢唔掘你一巴，你都唔應該放棄。你要報復趙子雄，絕對唔可以心軟。我明嘅。你唔係唔知趙學文同家欣拍緊拖噶啦，佢哋兩家隨時變親家，你要小心至得啊！我唔怕佢哋會變成乜嘢親家，因為祖耀已經入嚟啊！咩事啊 ？Ann？有個電話揾張小姐。邊個嗌我啊？係程生。你話俾佢聽啊，我唔喺度啊。哦，好啊。點解你唔聽下電話？因為咧，我已經捉住佢嘅心噶啦，佢已經冇辦法離開我啦，所以咧，我就要吊下佢嘅胃口，等佢痛苦一下咯。夏慧，夏慧，夏慧啊！放手啦你！你冇聽到我嗌你咩？咩事啊，程生？你究竟咩事啫？點解對我咁冷淡？我打電話俾你，你又唔聽。我有好多嘢要同你講㗎。你有咩事啫？上車先講啦。好啊，我睇下你有咩嘢講啊。你冇事啊嘛？冇事。我俾你老婆鬧咗一餐，打咗一巴，我咩面子都冇晒啦。咁你話我有冇事啊？我都唔知佢突然間會嚟㗎。你唔好嬲啊！我會補償翻俾你㗎啦。我話俾你聽啊，我哋依家啲事已經通晒天啦。咁你依家打算點我解決啫？件事嚟得咁突然，我都未諗到點樣解決㗎。我哋唔可以好似以前咁樣偷偷摸摸㗎啦。老實講啊，我又唔想咁樣落去，繼續一直做呢個黑市夫人，你明唔明啫？我明。好啊，咁你既然你明咧，我希望你早啲做解決啦。你一係咧就放棄你老婆啊，一係咧就放棄我。我就知你唔捨得你老婆啦。好啊，既然係咁，我哋一刀兩斷，以後唔好再見面啦。你唔好走啦！做咩啫？你仲拉住我做咩啫？我真係中意你㗎，我絕對唔會唔照顧你㗎。夏慧啊，你俾啲時間我啊！好啊，我俾時間你啊。但我話俾你知啊，你以後唔可以再一腳踏兩船㗎啦。我知㗎啦，我會盡快同我老婆辦離婚手續㗎啦。好啊，咁我等你嘅好消息好唔好？我走先。咁你唔好唔記得你應承過我嘅嘢喎。得啦。我等你息息。拜拜。拜拜。阿威。乜你翻嚟啦咩？做咩啫？光天化日之下同佢咁親密，你當我盲啊？咁你知我對佢唔係真心㗎？我點知真定假？咁想我點啊？嗱，你要我做嘅嘢我已經做咗啊，咁你咧？